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di 周圍遊。今日咧嚟到西九呢邊咧，我就要去呢個香港麥當勞 I'm Loving 嘅50週年展啊！哇，應該入邊好多童年回憶啊！所以一早我已經喺網上度訂咗飛啊。門票咧就係35蚊嘅。入去之前咧就可以睇下嗰個展覽嘅地圖啦。我哋嘅 session 咧就係12點啊，咁有半個鐘頭嘅時間啦，所以睇定咧去邊度先。呢一度嘅位置咧就係西九文化區嘅自由空間 Free Space 嘅，因為我要網上預約同埋訂㗎，大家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咯。大家都預翻早15分鐘嚟，因為都要排隊入去。入去之前咧，記得攞翻啲宣傳單張做紀念。每人咧淨係限攞1款嘅 postcard， 咁我哋4個人就一人攞1張，啱啱集齊4款啊！呢一張咧好似報紙咁，其實係旅遊手冊，入邊有埋個地圖啦，同埋介紹翻個展館啦。仲有咧所有紀念品嘅價錢，所以大家嚟到就可以慢慢 plan 下啦。一入到門口咧，記得同麥當勞叔叔打卡影相啊！咁而家咧就入翻50年前嘅百德新街啦。呢度環境咧真係同舊時1970幾年仿效得好似。哇！入到嚟見到呢間啊，達明電器啊，呢個名真係好熟啊！入邊仲有啲電視機好得意啊！啲電視機其實係影翻你自己嘅，有啲拍攝鏡頭嘅。嗰邊仲有啲古舊嘅收音機啊，同埋巴士站好得意啊！一入嚟嗰門口咧，其實就已經係一個眼鏡店。眼鏡店嘅櫥窗啊，做得好逼真。有個 cap。呢度咧有報紙檔，報紙檔好逼真，有啲雜誌喺度，同埋就有呢啲舊式嘅電筒啊，同埋啲火柴盒啦、眼鏡盒，做得好細緻。下邊仲有咧去收錢嗰啲鐵兜。張木凳令我好懷念，下邊仲放咗嗰啲咧擺汽水嗰啲啊！呢度就係充滿古舊感嘅1975年麥當勞啊！我好有童年回憶啊！呢度排緊長龍係排乜嘢咧？如果就咁入去呢間舊式麥當勞咧，係唔需要排隊嘅，因為而家排緊隊咧就係着嗰啲職員衫啊，咁就係扮職員啦。呢度咧就係麥當勞入邊嘅環境啦。啲價錢牌啊，價目牌都喺度，啲價錢都係以前嗰啲價錢啊。呢個佈置咧都係以前我哋麥當勞入邊嗰啲凳啊。以前啲包嘅價錢咁平嘅，原來。其實咧，如果呢度會散發住麥當勞平時入邊嗰陣味咧，咁啊正啊！麥當勞入邊咧仲擺滿咗啲當年包裝嘅包啊，仲有雪糕機啊、蘋果批好得意啊，汽水機嗰邊咧有薯條啊，仲有呢啲包裝紙啊，呢個盤啊仲要，哈哈！哇！有啲係已經整好咗嘅一份餐啦，可以拎嚟影相都幾逼真啊！仲有呢啲桶啊，都係仿翻以前嘅桶，同埋嗰啲紙巾啊。麥當勞門口仲有呢一間華新文具公司。我細個嗰陣時啲文具鋪真係咁樣樣嘅，好得意。水泡啊，仲有啲舊嘅鐘啦、印啦、玩具啦。呢啲鉛筆啊，仲有我細個用嗰啲鉛筆啊，後邊嗰嚿沙膠我以前細個都有喎，同埋啲拍紙簿啊，計數機，哇！其實佢啲裝修咧做得好好啊，啲設計。呢盒係蠟筆定係粉彩？我認得佢個封面，我細個都有，都係佈置咧好花心思，因為佢揾翻啲冇用過新嘅放喺度。大家留意下佢個古舊電話，以前啲電話真係咁樣。
佢每一間鋪入邊咧都做得好細緻，仲有呢啲明信片。嗰邊咧啲報紙啊、袋啊，係嗰啲尺啊，小學嘅時候都用過啊，唔見到都唔記得，原來以前用過呢啲嘢喎。以前啲文具鋪真係咁樣嘅喎，裝晒啲玩具，仲有啲唔同嘅筆啊！以前好興呢個牌子 Pierre Cardin，我以前都有啊。有呢啲歌子棋啊！呢個積木我細個嗰陣時都有。飛行棋啊！我同我細個嗰盒一模一樣，同埋鬥獸棋已經唔知去咗邊啦。聖誕節嗰啲佈置嗰啲燈飾，喺後邊嗰盒綠紅色嘅象棋，我以前都有。呢一個係仿以前嘅住宅啦，入邊咧有啲信箱啊。以前啲信箱就係咁樣。特登咧，我今日都帶我個女嚟見識下以前嘅香港係點。呢間咧係藥房。好多唔同嘅藥，白花油啊嗰啲啦，熊貓刨廁紙啊，以前啲包裝都係咁喎，犀利。香水啊，噴頭髮嗰啲，好得意嗰啲裝修。呢度在場職員咧好 helpful， 我覺得主動幫我哋揸機影相。呢度做24味涼茶鋪，舊式涼茶鋪真係咁嘅樣嘅喎，哇！連啲碗咧都用翻以前嗰啲碗啊。有唔同類型嘅涼茶，哇！呢個煲啊，即係啲感覺翻晒嚟嘅。羅漢果啊，同埋啲碗啊、杯都喺度。入邊咧仲有嗰啲急救嗰啲啊，同埋啲碗啊，仲有把遮喺度。哇！呢啲街磚，我以前細個嘅廚房都係呢啲街磚嘅。呢間係洋服店啦。哇！細緻到呢個垃圾桶。舊時垃圾桶真係咁樣嘅，仲有個街燈，呢個百德新街舊式嘅街牌。呢啲咧廣告紙好得意啊！舊時啲街咧啲牆真係黐滿晒呢啲嘢嘅。舊式嘅香港郵筒，同埋呢啲霓虹光管。穿過呢個展館咧，咁我就出去啦。咁我就離開呢個主場館，進入另一個展館啦。呢度咧就係滑嘟嘟展館。呢度入邊咧就有滑嘟嘟好大隻公仔喺度，同埋介紹翻麥當勞各式各樣嘅包，有啲 poster。呢個2001年有個泰式青咖喱漢堡，我都冇食過。呢邊咧就會介紹翻麥當勞定期有時有啲唔同嘅嘢食出嚟嘅。咦？呢度就見到霆鋒最近呢幾年嘅啫。呢個我有食過啦。呢啲咧係麥當勞唔同年代啲包嘅唔同包裝。呢個魚柳包有啲印象喎。呢個係比較新啲㗎啦。當年麥當勞嘅制服啦，哇！呢個展板咧就係麥當勞嘅回憶啦。打開入邊咧就會令你有一個回憶喺度嘅。即刻開一個睇下先。大家有冇印象呢個急口令咧？細個有冇念過咧？呢度咧有漢堡神偷，仲有小飛飛。望下上邊仲有小飛飛同埋麥當勞叔叔坐火箭，大家都可以同漢堡神偷同小飛飛拍照留念啦。仲有呢對鞋可以坐喺度扮着鞋，有好多當年麥當勞嗰啲公仔啦。呢啲以前咧就係食佢啲套餐咧會送嗰啲公仔咯。我曾經都攞過一兩個㗎，不過唔知去咗邊度啦，而家已經。呢架車仔我記得我有儲過有幾架㗎。呢棵樹咧就令到我好有回憶啊！以前好多麥當勞入邊都有呢棵樹嘅。跟住而家咧就上邊2樓啦，沿住啲樓梯咧一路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圖畫，仲有卡通添啊！
可以企喺度欣賞下㗎。呢啲咧就係嗰啲紀念品啊！呢把遮咧係滑嘟嘟遮嚟嘅，呢個係個玩具啦。呢啲咧係啲膠 file。呢個咧就係嗰個襟章啊！呢個襟章咧，我覺得幾有紀念價值嘅。下邊仲有啲褸啦、布袋啦，同埋 T 恤啦。其實呢件褸都幾靚，又黑色。呢度有啲價錢。襟章，我就打算買襟章同埋嗰個玩具啊。呢個就係嗰個玩具價錢，呢個兩件褸嘅價錢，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呢一套玩具咧都係搶手嘅，佢係變晒機械人嘅會，我都會買呢一套。呢個襟章咧都好多人買啊。個紙袋好靚啊！我中意個紙袋。收你幾多錢啊？3蚊啊個紙袋。你再試一試。呢個打卡 booth 咧喺入邊影相，排緊隊，應該我都會排隊影翻張先。麥當勞50週年就介紹完啦，睇完條片呢，記得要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我頻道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